我的哥，三妹開車啊！另一個師傅啊！你睇好啲鏡先，你試下啲鏡。我知車咩噶啦，上車第一個較位置。應該差唔多高度啲，鏡嗰邊我盡量唔出聲，等你自己處理啊，唔騷擾你。攬安全帶，第一次啊，第一次。攬安全帶。好開心啊！大佬教我揸車啊！唔使我教噶啦，你 OK 噶啦，我覺得。你起碼識路先係咪？要諗OK 嘅。你可以沿路呢度轉翻出嚟先。係啊，我想 U 咯，因為我較識即係比較識河畔呢度。好。係。咁你睇清楚後邊有冇車先。係。加油，三妹加油啊！好多人叫你加油。嘿，好啊，好啊。你識踩腳迫力㗎啦，係嘛？識。好彩你提係腳迫力，我揾緊手啊。唔係，我好得你提係腳掣。依家鬆咗腳掣啦。跟住指揮燈呢邊，跟住呢度閂咗個咩先，跟住最緊要睇後邊有冇車。後邊冇，開安全樓。一手都夠，扭晒，扭盡啦，扭盡佢。後車唔好咁問啦，回一回睇。夠噶啦。sorry。唔緊要，掹咗嚟先嚟棘住佢。停埋一邊先，我見你停埋一邊先，我睇睇個車頭冚係咪開咗？你停埋一邊先，打4個燈。我睇下好似有條罅咁嘅，睇下先。冇事，得。係。你坐先。我驚我正話唔覺意拉咗個車頭冚嘅。係。好，睇下後邊冇車，繼續。有。最緊要係啦，最緊要睇清楚，唔使急。開導航唔使開導航噶啦，呢度三妹返屋企好熟噶啦。好搞笑？唔搞笑，好認真噶揸車。小白貓，三妹加油！GTR 又係三妹三標加油，阿坡又係三 B 加油，心領，麗圖又係三 B 加油。我驚講嘢分心。但係心領。Happy Valley 都係加油。CC Where is it？ 呢度係叫做沙田。呢間係一間酒店，
呢間係咪麗豪酒店啊？呢個麗豪酒店，麗豪酒店。呢個係我哋飯堂，叫月光光，好食㗎，我哋可以試一次呢度，又好菜又好食，有埋甜品，西餐。中西都有。OK。可以揾次犯罪啊！係啊，可以犯罪啊！攞條線攞得唔係幾好啊，直話轉彎。係啊，我猶豫緊中線定右線。你係咪要挨晒左啊？想？應該直都得係嘛？直去都得，係啱，直去都得，啱，呢條線啱嘅啦。兩條都可以轉左。你而家一陣係想轉左過橋上吐露港係咪？係啦，即係經過嗰個沙田工業學院嚇，過埋呢盞燈嗰度，過埋呢盞燈咧，你有機會就挨晒左。係啊，哦。我唔肯定呢條線可唔可以轉左。係啦，得呢條線可以轉左。哦，好彩你睇啊！有陣時我自己都唔係好 sure 個地線。如果唔肯定咧，咁直去都去到嘅。就另外行石門嗰度嚇。平時就係要處理啲舊嘢啦。哦。有時佢機身準備行車。係。你唔使理佢嘅啦。哦。我搞得㗎啦。定啲嚟，睇清楚先。佢要快，俾佢快先。俾佢過先。應該兩條線都挨得嘅，冇好似啲小心哎呀！尋日我哋咪喺嗰間食，我哋食親都幾個鐘。傾偈啊！最好就冇限時間。冇啊！呢個彎轉得曳。你慢慢適應啦，你主要係轉彎嗰陣你唔夠信心啫。加速喺呢度可以。呢條匯合線啊，你要睇住右邊啊，留意。冇車先好出。太慢，左邊。呢條線都得嘅。哦。過晒啲雙白線先。
係啦，唔好打燈，唔好長時間打燈，哦，差唔多要出先至打燈。嗯，keep 住呢條線，唔好去快線度你。嗯，快線啲車好係啊，好急急嘅，嘅。你 keep 住中線得嘅。係啊，頭先個車想揩埋嚟，睇住佢嚟避。澳門就係啲車唔會咁咯。嗯。直路呢啲冇問題啦，你係轉彎嗰啲，你係唔夠信心嘅。係唔 sure 啲地線。係，同埋你唔好攞得太大嗰個軚咯，有時你轉彎。同埋正話你匯合線嗰陣時咧，你逼得太貼左邊啊，你可能見到右邊有車出，有車嚟緊，你唔敢出，就唔好挨到咁貼左邊，你寧願慢慢收，等佢過咗你先出。係。你正話係挨得太貼左邊啊，係。差唔多去到盡頭，你先可以出到線。係。出唔到你慢慢，盡量收慢，必要時停定喺度都得嘅。係。因為啲車唔讓你啊嘛。係啊，嗰架的士唔讓我。唔可以夾硬出嘅。係啊，佢由第三線壓落嚟。係啊 ，MT 阿三妹揸緊車而家。佢自己送自己返屋企啊！阿的哥教。我唔敢教。咩唔敢啊？你夠晒資格。而家係三妹揸緊車，
濕滑咧，再要減速。係。而家100咯，而家呢段路100嘅。嚇，但係我揸緊100幾咯。而家可以上車。你就算大直路咧，你都間唔中要望下左望下右喎。睇下會唔會有啲車霎時間佢 cut 埋你線嘅喎嚇，唔好淨係顧住望前面喎。哦。阿成松都有教啦，揸車要瞻前顧後方為大師傅。唔係齋睇前面嘅，我哋真係要睇前睇後睇左睇右嘅。見我哋揸咁快，又好似好簡單咁，係咪？係啊，即係基本上我哋揸咁耐車，又幾乎係人車合一嘅咁滯㗎啦。阿南就知啦，係咪阿南簡直係車神啦。係咩？阿南喎。南哥喎。係咯，佢咪車神咯。我唔知啊，我唔知佢揸小巴嘅喎。係啊，亡命嗰隻喎，即係紅 van 咯喎，紅 van 綠 van 佢都有揸。哇！你而家先知啊？我而家先知咋，真係有眼不識泰山啊！你犀利。我都要甘拜下風啊！佢話。佢係我哋的士仇家，小巴嘛，小巴咪的士仇家啦。係大型泥掹車。上次你咪話俾我聽，你哋屋苑裏邊有個廁所位嘅，唔知有冇上鎖喎？今次哦，你講我哋軒晴間係咯？你話好似淨係俾啲職員用噶嘛？係咪？唔係嘅，可以嘅，公用都得，公用得嘅，唔使鎖匙嘅嚇。我一陣都要幫個溜溜先。我載你去個溜溜位置。我哋全世界都知阿南係揸小巴，係你唔知啫喎。我記性好差㗎。
基本上你舊款金風4座你揸過，小路寶你揸過，咁啊 Tesla 又揸過 ，Mifa 揸過 ，Mifa 都揸過啊，嚇 Mifa ，Mifa 揸過，咁你叻過我啦，我都未揸過，咁大架車你都揸到啦。好保守㗎，我入咗線邊條線唔使轉我就定咗喺度㗎。跟巴士安全啦。係啊係啊。呢個巴士係咪翻到屋企㗎？係啊。如果我哋揸咧，就會 cut 過架巴士㗎啦。我保守啊，唔敢啊。OK，冇問題。我一落咗橋我就盡快要埋先嘅，會安心啲。Japan，Hello Japan。E9就揸過一次咯。我冇啊，我完全冇揸過電車。跟住去澳門就揸 Kia。嗰個韓國車嚟嘅，唔係有車嚟嘅嚇，細車嚟嘅，細車嚟嘅。澳門揸細車就好啦。係啊係啊。揸大車好難搞啊！啲路好窄啊。係啊，好窄啊，係啊。揸個大車好論盡啊！澳門嗰啲橫街小巷。係啊。有時我哋住嗰度係郊區。自己收啦，唔提你啦。打定燈啦。後邊有架車跟得你好貼，唔使理佢。顧你自己。的哥要借你個八達通 OK 嘅嗬？可以，你轉咗入去先。係。前啲。識唔識開窗？識。直嚟頭睇，直嘅咯，差唔多。開窗。嗰支棍。有棍用，正。OK。蓋。
我撩撩時間。係喎，要爭啲唔記得添。緊急，而家係7級，7分急。走得走得。垃圾桶嗰度。係啊，呢度。先，一邊藍一邊綠喎，呢個。哦，藍色嗰道門啦，知道睇到。睇到得啦嚇。你好試下掉頭啦呢度啊。好啊好啊。掉頭啊。嗯。好，你落定先。我諗住拍好佢俾你。停埋一邊得㗎啦。好，唔該晒迪哥。